哎呀，今日同大家講下我哋2026嘅 Ultra B 同上一代有啲咩分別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呢架車咧，有少部分嘅改裝啦，因為其實都好多謝啲車友借架車出嚟俾我講嘅。咁我而家換咗個大頭燈嘅，咁所以原裝車嘅時候就唔係呢一個嘅。咁咧，同埋一個全新嘅控制器。咁而家架車咧，整體上咧係已經比上一代就12.5個 kW， 今呢一代咧就21.5個 kW。咁所以喺動力嗰方面已經再加多咗好多啊！嗱，咁喺一個基礎上，嗱，車架啦變咗做黑色噶啦，已經咁啊，上一代係有少少墨綠色啦，頭尾避震跟官方數字亦都係改良過佢個 support 嘅，咁所以而家個避震嗰方面咧，比上一代更加柔韌好多㗎，尤其喺頭段嗰方面，因為呢一方面我哋都實際我哋試過呢架車去玩山啊各樣嘢。好，今代咧個胎嘅尺寸亦都唔同啦。上一代咧就前19尾19嘅，咁而家咧就前19就尾18寸，90/18胎，咁所以睇落去咧就會再粗啲同埋厚啲嘅，咁啊爬山個柔韌性係更加好啲嘅。而家原裝車，好，有冇發現到啲嘢咧？點解我尾腳好似少咗個 pedal 啊嘛？呢一架咧個尾臂咧就喺隻左手度，喺操控上咧只需要自動波車牌就得㗎啦，因為咧已經唔使揦脷皮轉波嘅，咁所以咧。個尾臂咧就變咗喺隻左手度。咁啊，官方公布咧呢架車個最佳續航距咧就140公里嘅。咁其實我哋香港嘅你當打個折，同埋我哋唔會用到0% 噶嘛，所以牛灣你當100公里啦左右啦。嗱，咁跟住最多人問我咧點樣叉電啦？咁呢架車咧相對方便嘅，因為可以掹嚿電出嚟叉。咁啊，首先啦，我呢個鎖匙咁樣掹起張凳。褪後嗱，見到個電池蓋啦，跟住咧你又見到個電池內部。咁啊，首先有兩條線啦，我哋先掹咗條細線先，跟住之後掹大線。嗱，個習慣要吸翻住個蓋啊，跟住之後慢慢拎嚿電出嚟。咁啊，叉機咧就預設你可以擺個凳底度嘅。當你唔擺叉機，你可以將佢拎走。呢個凳底嘅儲物空間，你可以擠支水，擠下啲救急工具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插頭，可以插落個叉機度。0% 叉去100%， 4.5個鐘。咁其實拎翻屋企叉電呢都好方便嘅，不過呢都有啲重量㗎個電池。而家裝電。因為咧，我見到好多車友咧，如果距離遠嘅話咧，佢哋都會選擇可能拉架車仔嘅，之後就上翻張凳，咁啊搞掂。嗱，咁啊要講下嗱，爬山車座高一般咧都起碼900mm 以上噶啦，咁呢架咧就910。咁啊，大家可能哇咁高點坐啊？咁啊有少少誤解嘅。爬山車咧本身咧，當你坐耐嘅時候咧，架車咧就會下沉，同埋咧爬山車雙攝位咧就比較收窄啲，所以咧其實坐到落去嘅時候咧，已經雙腳到地，同埋咧佢嘅坐高、佢嘅落腳幅度咧，比起好多綿羊仔啊，你仲要落得輕鬆嘅，因為一來車輕，你跌車嘅壓力就冇咁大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哋驚坐高嘅話咧，唔該，你哋上嚟坐下，我會俾你親身去試下呢個坐高嘅。同埋咧，佢有張駁絲位可以預購㗎。咁啊，駁絲位嘅時候，你可以矮到20mm 左右㗎。好，一般玩電單車嘅車友，基本上都好少睇架電單車嘅重量係嘛？但係其實咧，電動越野車咧，雙王呢一架車咧，係只係89公斤重嘅啫，咁所以咧，你係好輕鬆已經可以拎得起架車。嗱，電車咧最多人問我噶啦，啲車出唔出到牌？嗱，睇下呢一部出咗㗎，有行車證㗎。呢一架咧有尾乘客腳踏㗎，所以你係可以雙騎㗎。好啦，講解下呢架車有啲咩燈，有啲咩功能啦。OK，咁而家咧
你見所有電車都係㗎啦，我哋要先透過撳個 ready 架車先可以行車嘅，即係縱使你着咗鎖匙都好啦。好，咁我而家撳咗個 ready 先，你會見到呢度有 ready 燈着㗎。咁而家 E 係咩嚟嘅呢？ E 係 Eco Mode， 即係最慳電嗰個模式啦。好，我哋又試下轉 D Mode， 我哋叫 Daily。咁日常代步用呢，我哋 Daily 已經應付到日常㗎啦。但係如果你想調皮啲嘅，係我哋仲有個 Sport Mode。你見個 Sport Mode 上邊有個 T 呢， T 即係 Turbo。咁啊，可以維持到10秒嘅 Turbo 嘅，因為你俾大油嘅時候開始計10秒，有持續性嘅最高馬力。咁咧，我頭先就試過啦，呢個 T Mode 咧都真係你唔能夠擰盡油㗎，太慢啦架車。OK。好，而家試個後波俾大家睇下。嗱，着咗標板，着咗 R 燈，跟住咧慢慢俾油向後啊，就行㗎啦。咁喺我哋日常操作上咧，呢個尾 brake 咧係可以 hand brake 用㗎。嗱，而家 lock 咗，解鎖嘅時候練一下就得㗎啦。我諗呢條片咧嘅解說咧都唔算好詳細嘅，最詳細咧就上嚟我哋 eMoto 度，咁啊當場可以試下架車，同埋我再詳細啲嘅解說。咁啊至於我哋下一條片就介紹我哋呢一架新車最新嘅功能，就係 Wheelie Control， 一個起頭防反嘅一個功能。好啦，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